以下節目涉及廣告宣傳內容，敬請觀眾留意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lfred， 今日嚟到荃灣一個啱啱新開張嘅美食街，叫做一門町市場，位於荃新天地2期地下，即係以前百貨公司嗰個位，有40幾個鋪位，當中大部分都係餐廳或者專做外賣嘅小食店。另外仲有啱晒一家大細一齊玩嘅室內遊樂場，同埋仲有一個市集，佢哋會不時引入新嘅商戶，啱晒一啲中意新鮮感嘅朋友。呢個一門町有一個好特別嘅地方，佢唔係商場嘅大業主自己搞㗎，而係有一個我稱為二房東嘅公司租晒成個地方，再重新規劃同管理。咁其實咧，我哋就喺荃新天地2期呢一個地方咧，租咗差唔多大概35,000尺嘅地方。咁我哋就係以一個日式風情為一個裝修主題，整咗一個我哋叫做佢係全新嘅美食地標啦。咁希望喺呢一個地方咧，就係匯聚咗唔同嘅一啲本地小商店啦、小食店啦，同埋一啲有心做一啲好質素同埋堅持食物品質嘅一啲餐廳啦。行咗一圈，我就發現呢度嘅租戶同一般商場鋪好唔同，絕大部分都係一啲小店，唔係咩連鎖店大集團。呢一類型嘅鋪頭，以往係比較難進駐呢種商場㗎。好多小商戶佢哋未必有呢個條件可以入到一啲傳統嘅商場鋪。我哋一門町想做呢一個二房東嘅概念，我哋就係想 provide 呢一個機會俾一啲想創業啦嘅小商戶啦，或者係有心做好餐廳嘅一啲商戶咧，佢哋可以進駐我哋一門町。喺我哋角度嚟講，其實係一個雙贏嘅局面嚟㗎，因為呢樣嘢正正亦都係我哋一門町嘅特色。我哋唔希望喺呢一度有千篇一律嘅畫面，我哋唔希望你嚟到呢度，又係見翻嗰啲可能大型連鎖嘅餐廳。咁其實呢樣亦都係一門町嘅特色咯。今日咧，我哋就會一次過食幾間餐廳嘅，咁啊考驗下我有幾大食啊！第一間咧就係食我好中意食嘅天婦羅喎。嗱，呢一間餐廳咧主打咧就係做天當嘅，做一個當飯。咁佢哋當飯都有好多唔同嘅選擇啦。咁價錢咧大約都係100蚊多啲啲咁樣樣嘅。嗱，舉個例啦，例如佢哋有一個叫花式天當嘅，咁就係108蚊啦。另外咧會有一個叫軟殼蟹小柱當，咁就係138嘅。咁除咗當飯之外咧，佢哋當然都有其他嘅種類嘅食物啦。咁例如都可以有一啲嘅烏冬啊，或者咧可以單點一啲嘅天婦羅。嗱，其實咧喺我心目中咧，做天當咧嗰個難度咧，比起你單點天婦羅或者去食omakase咧，其實嗰個難度咧係更加大嘅喎。因為咧，其實天婦羅唔同嘅食材啦，佢哋需要嗰個時間、嗰個火候咧，都係唔一樣嘅。如果做天當嘅話咧，你係一次過就要做好晒所有嘅食材，然後擺喺個碗上面啊嘛。點樣可以平衡翻唔同食材之間嘅嗰個時間咧？其實都係好有難度㗎。我咧就會攞個粟米芯去做呢個比較。咁啊，粟米芯咧炸落去咧，就睇到佢開始慢慢變咗呢個焦色咧，咁就代表所有嘢都可以熟啦。天婦羅嘅重點就係個麵衣粉同水嘅比例，要唔要上乾粉，同埋用幾多種粉，就會決定咗天婦羅嘅高度。而輝師傅都有佢嘅獨門秘技。有啲直前咧就用咗2種粉嘅，咁我用第3種咧就因為我要擺出嚟係比較時間長啲啊嘛。可能直前咧你就擺喺出邊就可以即刻客人就可以食到。咁我哋做呢個天當咧，咁要擺到客人嘅前面嗰度，起碼要2-3分鐘。咁我就加多種粉，咁就令到嗰啲天婦羅衣咧就會比較持久啲咯，即係嗰個硬度。第2餐我哋嚟到呢間餐廳咧，就叫做一輪啊，專食日式漢堡嘅。咁好多觀眾都知道咧，我係好中意食呢一樣嘢噶嘛，去親日本咧都會幫襯嘅。咁好似呢一種形式啦，即係做一個吧台嘅設計啦，直前顧客落咗 order 之後咧，師傅先會喺你面前咧係即刻燒嗰個漢堡嘅呢一種模式咧，可以話咧喺日本係近年係非常之流行啊，間間都大排長龍。咁以我所知咧，呢一刻咧喺香港嚟講咧就未有呢一個模式嘅餐廳嘅。咁一輪咧就算係第一間。咁啊講下大家最關心嘅就係價位啦。嗱，呢度咧主打嗰幾個 set 啦 A、B、C 餐，咁分別咧就係88蚊、98蚊同埋118。每一個套餐咧都會跟埋有和風沙律啦，有一個日料嘅麵豉湯啦，
有一碗珍珠大米白飯啦，有半熟溫泉蛋啦，同埋咧就係佢哋嗰個和牛嘅漢堡。咁 A 餐同 B 餐咧就係跟2件和牛漢堡。咁 A 餐同 B 餐嗰個口味係唔一樣嘅。如果去到 C 餐即係118蚊嘅話咧，就會有3件和牛漢堡，咁就3隻口味都有齊晒㗎啦。嗱咁其實講緊咧和牛方面咧，我哋呢兩隻當中咧就會揀選咗有呢一個澳洲嘅牛啦，同埋咧會有日本北海道產嘅10勝和牛。咁啊兩者之間咧，因為我哋都想攞翻個均稱位置。咁其實講緊咧喺澳洲牛嚟講咧，本身肉味咧都已經係夠濃嘅。咁但係咧，我哋又想富有翻啲油香感俾翻啲客啊，咁所以我哋咧就亦都揀選咗咧北海道產10勝和牛，裏邊咧仲會包括有一啲咧我哋秘製嘅香料啦，咁啊亦都要令到個肉嚟講咧要啵啵地。其實我哋亦都有一樣嘢係叫麵包嘅材料，咁我哋會加咗麵包喺入邊。咁啊洋葱方面嚟講咧帶有啲香啦，同埋補充翻咧肉質裏邊有嘅水分，咁啊食得上嚟講咧有啲彈性同埋香口啲咁樣嘅。我哋會有一個 freezer 櫃啦，咁但係我哋嚟講咧。freezer櫃游出嚟嘅時間，咁我哋唔可以咧令到件肉咧係實冧冧嘅，因為入邊咧有過於嘅水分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喺每次用之前嚟講咧，我哋會備用真係用晒一盒時間之前嚟講咧，我哋會一盒咧攤需要俾少少時間。咁所以我哋會用一個盒嘅器皿咧，我哋入邊有啲冰 pad 有剩啦 ，keep 翻住咗佢，咁就會務求令到一樣嘢係衞生方面要好少少。咁同埋肉質方面嚟講咧，個彈性出嚟咧，我哋一睇嘅時間可以睇得到個色澤個樣咧，辨識翻嗰件事出嚟，我哋會唔會俾到客人呢個好啲嘅體驗啦？食完日式漢堡咧，就係時候再去食西餐啦。咁呢度咧就係一間 cafe 啦。咁嚟得 cafe 咧，主打一定係飲嘢，就係飲咖啡啦。嗱咁講翻價錢啦，咁呢度啲咖啡咧，大約就係40-50蚊一杯啦。咁除咗咖啡咧，呢度都係有嘢食㗎。如果晏晝嘅話咧，佢哋都會有一啲嘅午餐啦。咁嗰個人均消費咧，大約都係100蚊上下。咁夜晚黑嘅話咧，都係嘅，有平有貴。咁大概咧就係200蚊，就已經係會有餐湯啦、有頭盤啦、有主菜啦，同埋都會有嘢飲咁樣樣嘅。咁我聽聞咧呢度嘅咖啡師咧喺揀咖啡豆方面咧都好有心得㗎喎，等我哋去請教下佢啦。Colombia 厭氧，咁佢就會有少少紅酒嘅味道。咁我自己習慣咗香港人都比較重口味，就會攞多少少咯。係啊，咁其實如果你話俾翻同學嚟講咧，佢哋沖熱翻會係舒服啲。而家用緊嘅咖啡豆係季節性㗎，唔知遲啲佢又會揀咩類型嘅豆呢？貴咯，都係 Colombia 嘅豆，佢會有 strawberry yogurt， 我覺得幾得意。咁如果你話遲啲可能冇咗專利嘅話，有得攞嚟試下做 espresso 啊，或者各樣嘢，或者話唔定都係一個新嘅嘗試。我覺得我自己會有中意呢個咯。其實都仲有好多嘢玩嘅，我會覺得老細肯俾錢玩我唔介意嘅，我自己都想試嘅。嚟緊想出街食飯，又唔想幫襯連鎖店 ，budget 唔想太貴，又想坐得舒舒服服，就可以嚟荃灣一門町睇睇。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